好，大家好，咁我哋而家咧就进入最后一节啦。咁头先咧就同阿表弟就即系可能分享咗好多即系过往争取过程嘅限制啦。咁即系既然哇咁多困难啦，其实即系无论系议会啊，即系民间或者政府，喂唔理你就得噶啦，即系吹你唔涨噶喎，咁样。咁但系譬如可能用翻少少，即系我哋乐观啲去睇，就系即系嗰啲。會唔會嚟緊係有某啲時機呢？咁樣，即係譬如我即刻就諗到，譬如我哋講譬如施政報告咁樣，即係嗰個困難地方就係第一嗰啲政黨，就算佢講施政報告都走晒去講政改啦，就唔會講，可能未必會講一啲即係民生嘅議題啦咁樣。咁第二樣就係話，即係政府自己都即係我哋可能喺傳媒報道即係收到風都係話，即係今年嘅施政報告可能係唔會有一啲好廣泛嘅。建議嘅可能係集中就係講緊即係六大產業點樣賺錢，點樣保就業咁樣，即係延續翻可能即係上年金融海嘯嗰個討論。咁所以變咗就係話，譬如可能嚟緊呢一年，即係如果我哋講緊即係爭取全民退休保障，咁嗰個可能形勢個分析上，我哋有邊一啲時機係可以即係掌握到咧咁樣。我覺得喺施政報告嘅回應方面啦，其實即係嗰個咩產業嗰個，其實即係咩產，我諗大家心照啦。其實本身佢嗰、那個係咪啲即係大家香港人關心，我覺得就應該唔係嘅，即係就咁睇啦。因為好多人根本都唔掌握其實咩叫六大產業。咁所以到最後咧，其實個施政報告嚴格嚟講，只係一個空談。咁你話政黨或者係點樣回應，我覺得。到最後都係會歸根究底，都係回應民生議題，因為大家即係同市民溝通到啊嘛。咁我覺得到最後即係聯席嗌嘅，依然都仲係即係希望即係政府盡快即係去有機制去檢討同埋設立全民退休保障啦。政黨嘅表態，我覺得即係政黨我某程度上我唔擔心，因為我相信即係各個政黨喺即係喺民生議題上面，大家都係關心嘅話咧，其實都會應該。係啊，都會積極回應翻一個長者嗰個人口老化嘅問題咯。嗱，但係你譬如你講到政黨咧，又唔擔心，咁但係可能其實真係純粹表態嘅啫喎，即係啲政黨可能我表完態，但係我係唔會花人力或者唔會花即係資源喺即係研究即係全民退休保障嗰個可能性或者即制度上嘅建議嘅時候，咁即係點處理咧？咁樣即係會唔會成件事就可能流於就係即係個個政黨都要表態啦，我都要好似即係好為即係市民嘅福祉着想嘅咁，但係之後可能係翻到去係三日係冇嘢做到出嚟，即係會唔會即係呢一個可能調翻轉，其實都係要考慮嘅一個問題。所以咧，其實你問我咧，政黨即係你問我喺政黨層面，我希望即係可能政黨發揮到嘅就係盡量都可以令到政府係一啲思維上有啲轉變，即係覺得可能即係唔拖得㗎，要開翻個 window 出嚟去傾啊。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政黨至少可以做到嘅嘢啦。咁具體方案或者點樣，我覺得。其實到時政府佢 set 咗個即係 set 咗個 agenda 出嚟去傾嗰陣時，其實到時政黨就會即係大家就會自動波咁好，即係自然就會去回應呢樣嘢咯。所以你問我重點嘅就係睇緊政府幾時究竟即係真係唔掂啦，佢真係要回應啦，佢真係要轉變一啲思維。如果政黨即係覺得即係因為始終香港嘅長者始終都係某程度上都係嚟緊將來自己嘅選票嚟啊嘛。咁到最後都係需要回應，我覺得即係與其被動，不如主動啲咯。咁又不如想逼政府，即係睇可唔可以做啲，即係拎翻成盤數出嚟傾。所以其中一個空間，我覺得係可以，即係睇下係咪一個時機嘅，就係一個強積金檢討嘅時機啦。咁睇下即係大家各個政黨點樣回應啦，有即係睇下可唔可以借用，即係講其實強積金根本唔得，而家綜援金同生果金嘅限制咁多。咁私人儲蓄上年你見到即係好多人買雷曼，最尾即係冇晒錢嘅咁到最後咁香港仲有啲乜嘢嘅退休保障咧？咁我覺得呢啲係可能各個政黨可以思量下，或者係出年強積金檢討可唔可以帶出嘅，係咯。咁嗱，即係 so far 你講呢啲就可能係具體，即係針對翻即係政治力量嗰種即係遊說同爭取啦。咁但係譬如頭先即係我哋上一集都會提到，就係話即係其實因為全民退休保障嗰個方案咧，嗰個倡議其實係涉及好多唔同方面嘅一啲即係觀念上或者一啲即係意識形態上面嘅即係分歧咁樣。
咁會唔會其實即係除咗喺即係政治形勢上面，其實都會喺民間入邊嘗試去開展某一啲對話。咁呢樣嘢可能就係唔一定話要即係實牙實齒同你講方案，可能係譬如透過某啲行動啊，或者即係可能文章啊、公眾上嘅討論，就即係帶起翻個討論。即係譬如令到可能普通市民都可以大約接受到一個類似可能即係佢生活中可能唔會好細緻啦，咁但係可能大約會覺得啊有一個全民退保障嘅可能性係即係大約就係可能啊政府又要承擔啊，企業又要承擔啊咁樣樣，咁即係會唔會呢一個都係一個比較重要嘅工作方向咧？我覺得都係嘅，不過作為一個即係聯盟咧，只可以講話我哋本身即係人手或者資源問題啦。咁我會覺得好多團體都面對呢個問題。係咯，我覺得其實最後即係如果其實最理想都係政府做完之後，大家就會即係表達或者去 comment 佢啊嘛。咁即係你靠民間唔係唔可以做，即係或者作為聯盟唔係唔可以做，只係要即係嗰啲咩一點一滴咁樣慢慢累積咯，咁就可能即係花嘅時間就會好多。咁但係你問我，我又覺得真係值得做喎。咁例如可能例如話文章嘅發布啊，或者一啲討論會啊，或者可能一啲研討啊、講座啊，或者論壇啊、探訪啊，其實全部都即係你問我都值得做嘅。其中啊，例如話同一啲團體交流，我覺得 OK 嘅。咁只要有一個即係大家係坦誠嘅，即係大家係。即係為咗可能香港，即係可能將來人口老化嘅問題，咁大家想討論，咁我覺得即係歡迎咯。係啊，其實即係頭先就講到可能強積金檢討，就再頭先又再提到就係話即係嗰個民間個討論嘅累積咁樣，即係可能其實有一樣可能要同翻即係睇恩嘅朋友去分享，就係即係譬如即係呢嗰個我哋可能而家可能比較多人講就係可能最低工資個爭取就好似爭取咗20年就成功咗，咁但係其實全民退保嗰個爭取過程其實一樣都係即係非常之漫長。即係其實可能係講緊80、90年代，其實開始當唔時止已經有一六啲，十年代，其實已經開始傾緊呢樣嘢。但係嗰個就太久遠啦。咁可能我哋即係睇翻一啲即係可能同我哋而家比較密切嘅一個即係時期，就係即係講緊即係當時其實點解會有強積金，就係因為其實當時港英政府佢又唔想去有一個咁大嘅即係公共嘅支出同埋一個即係政策上嘅承擔啦，咁佢就即係變咗係一個即係好政治力量嘅一個即係拉扯之下，咁就即係某程度嘅上妥協，就係有咗呢一個強積金啦咁樣。即係甚至呢個其實局長當時都承認就係，譬如強積金點解我哋而家成日話強積金嗰啲問題就點解佢會對沖咁樣？咁對沖就即係揾啲打工仔笨嘅啫咁樣。咁但係譬如點解會有即係？點解可以即係咁樣都出到街咧？仲要行咗即係差唔多10年咧，咁樣昔日就係有其實都話係成個政治力量嗰個即係拉過，扯出嚟嘅結果。咁可能會唔會其實即係可能最低工資嗰、那個即係點解好似今日可以都算係即係成功爭取到？可能係其實都係花咗譬如呢，尤其是呢幾年啦，即係可能好多報道就集中係去討論，即係譬如在職貧窮嘅問題，即係開始受到關注。可能話好多打工仔係做到死嘅咁樣，或者好低人工，真係大家市民都即係好接受，覺得即係人神共憤啦咁樣。咁所以可能會唔會其實呢一個即係可能都係等待，譬如一個社會氣氛逐漸即係形成啦，其實嗰個爭取就會即係事半功倍。係咯。咁或者最後可以即係分享下，譬如其實譬如你近呢半年會有啲活動咧？譬如頭先你提到即係長者日咁樣啦，其實長者日係幾時搞嘅咧？同埋其實每年團體會搞啲乜嘢咧？喺長者日？今年咧聯席就即係特別啲，咁就希望可以即係廣邀唔同嘅社會人士。其實我係想一次即係可能坐低討論，公開啲嘅討論。咁我哋就即係喺11月8號啦。咁我哋就即係都 set up 一個嘅討論會咧。咁就即係廣邀可能各界人士出嚟去討論，可能嚟緊將來嗰個退休保障嘅發展或者方向啊，究竟全民退休保障點樣啊？咁我哋就即係用一個討論會嘅形式，希望可以即係帶起可能即係更加多人去留意或者關注咯。同埋我哋都希望即係喺長者日，即係政府啦，都係唔好再拖啦，都係即係都係回應翻全民退休保障啦。同埋嚟緊。聯席都係做緊呢個準備功夫，開始回應出年嘅強積金檢討嘅問題。好，咁好啦，我哋
今集咧就好多謝表弟嘅分享啦。咁希望其實希望呢一集之後咧，各位睇緊嘅朋友都可以即係更加關心即係人口老化同埋全民退休保障呢個議題。多謝。